麻雀後面咩字？你答。係我問題啊！呢個係我問題啊，其實。好驚嘅阿樹。幾個字啊？4個字，飯嚟嘅，豆腐。火嘅相反係咩啊？水。天然嘅咩害？咩海？幾個字啊？海2個字，海嘯係。有冇睇到你 channel 啲片？Views 嚟嘅，用力掃嘅，1個字。偶像嚟嘅，肥肥地嘅。1個字㗎咋而家？2個字嘅。姜濤。係1個字嘅啫。第1個字。姜。係。哦，咁樣估啊？轉。都得中嘅。頭先有估2個字嘅。有水果喺上面嘅。頂張敬一首歌，4個字嘅。有櫻花樹下。第3個字啱嘅。有好多年嘅。百年樹人啊！就先，多謝。返學成日欠交嘅。功課。麻雀後面有咩字？麻雀後面咩字？你答。麻雀有個數字喺前面嘅。麻雀前面有個數字？係幾個字啊？呢個答案。3個字。佢問佢，唔知就飛啦。飛。麻雀前面有數字。冬相反係咩啊？冬天嘅相反㗎。唔係。冇嘢。北東個東。哦，東立西。呢度出去要開咩啊？西門。2個字。天水圍前一個站。元朗。冇嘢。跳啊！跳啊！冇啦，你真係翻面。跳啊！死啦！呢個係我問題啊！呢個係我問題啊！其實。